贏我攞定啦。對方出幾多，同我 double 堆買過去。我唔理過程，我只要結果。先生，呢塊排骨大塊啲喎，要加多20蚊㗎。呢鑊嘢我食定啦。方出幾多，同我 double 對買過去。我唔理過程，我只要結果。喺商場，我從不空手而回。呢塊排骨大塊啲喎，要加多9蚊㗎。你我講過好多次啦，一手交錢，一手交貨，少一個先都唔使旨意成交。先生，呢度2個米酒樽回收，退翻食物按金俾你，拎好啦。拎埋呢筆巨款去跨年。我開出嚟嘅條件已經係全營最高，車我出，保險我包，你只要帶個人過嚟就得。考慮清楚，過嚟我呢邊你先係贏家。後生仔，你講到咁靚啊，其實係咪？依家情況好緊急，有人喺後面追緊我，快啲幫我揾條最快嘅路，我要甩開佢哋。好彩白唔啲車性能夠好，如果唔係差啲俾呢隻嘢追仔追到。大機仔，老係啊，你要咁樣千立鬥腳，我幫你揸好晒啦。你要啲運走啊，全部同我入落尾箱，一力都信我啦！喺呢度開 Uber， 一定可以喺監察區買到樓啊！呢間嘢喺香港監察區原價9000，而家特價8000咋？唉，多謝 Uber， 我終於上到車啦！好啦，喺呢度開 Uber， 一定係輸買到樓。呢間嘢喺香港監察區原價9000，而家特價8000咋？多謝 Uber， 我終於上到車啦！已經冇晒殘值㗎啦，直接報廢啦，剩翻啲零件拆晒佢變線，越快越好，聽唔聽到啊？嚇！喺香港獲利係為，好似我呢啲咁頂尖嘅人才入 NVIDIA 直頭係綽綽有餘啦。為咗你行，我絕對捨得㗎，重本投資落去㗎。喂，老細，我哋住你已經投咗300蚊落去啦喎，仲咁堅持，老闆冇人份就係要你呢種死。唉，而家係個位，全炮。交起你中咗獎，港幣200蚊整。今晚終於財富自由。Understand the quantity must be correct. Thousands of units, not even one less。老係，你幫佢千立鬥角，我幫佢找晒啦，你啲運走啊！同我入落尾箱，一嚟都唔好漏。